暫時冇乜人行。我搭呢個咩草落車，啲鬼佬都係去試。我諗呢個新屋都係啱啱開，行到熱潮都泰式檸檬茶咧，叫咗少甜喎，點解仲係咁甜嘅？好似1年後再嚟，可能已經好旺㗎啦。不可抗拒咁嘅力 ，Krispy Kreme 冬甩喎，哇！你睇下幾咁 evil。爽咩阿媽尼？一個舊摩全新裝修，下邊係有咩咧？就係呢個 LV 嘅 cafe。